From Arthur to Infinity，IG 嘅 ID 係 Date with the Moon 啦。大家好耐冇見，真係好耐冇見啦！我終於咧有翻少少力氣可以拍條片啦，因為咧今日出面咧超好太陽、超好天氣，加上我琴日咧行咗個山，前日又見咗啲朋友，所以有少少嘅正能量可以分享俾大家。咁所以咧都想把握機會，好好快啲拍咗條片，等大家真係好需要有信息嘅話，都可以好好聽下啦。咁啊，話咁快咧嚟到5月嘅一個滿月啦。今日咧係滿月嘅正日，可能當你睇到條片嘅時候咧，我剪埋片可能已經遲咗少少啦。不過唔緊要，因為能量咧持續2個禮拜或者以上啦。咁啊，輕輕預告下呢2個星期或以後會係點啦。呢一個滿月咧，伴隨上一個新月咧，有好多混沌喺當中可能會有好多蝦碌嘅嘢啦，例如有好多驚心動魄嘅嘢啦。咁但係咧，嗰樣嘢會係一啲小插曲，一啲哎呀咁樣嘅嘢，然後但係都係安然度過嘅，俾咗個定心丸大家先，係會安然度過嘅。但係個過程當中咧，會有少少 up and downs 咁樣啦，可能會有拗撬啦，可能會有意見不合啦，可能真係會去到面紅耳赤嗰種爭吵嘅能量都會有啦。工作場合上會比較多嘅，咁關係上、群體上會有啦。individual 嘅關係有可能一啲缺口或者一啲摩擦咧，好容易會變成一個大型檢討現場，係啦，咁樣未必係壞事嚟嘅。for 任何關係或者群體都好，去檢視下大家唔同場合底下嘅感想，大家對大家安排嘅做法嘅時候，大家去知道大家想點，講清楚就係呢一個滿月嘅一個能量啦。因為有好多時咧，我哋喺唔同嘅關係、唔同嘅場合有唔同嘅遷就啦。咁但係係咪真係麻木嘅遷就就係真係對對方最好咧？嗰個你認為嘅 love language 係咪真係對方想要嘅嘢？甚或乎可能喺某啲場合、某啲場景下，我哋原來對某啲 definition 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啊，純粹係一個機會去釐清啦。呢個滿月好多嘅迷霧會慢慢退去啦。即係開頭嘅時間會開始發現迷霧，會開始發現衝突嘅點啦。咁但係慢慢講開，慢慢去點講？大家去沉澱各自嘅情緒，大家去釐清翻各人喺心中嘅地位，或者可以點樣再去揾到個平衡點嘅時候咧，件事冇想像中咁差嘅，係啦，會可以好好咁去繼續。唔知啊，行去係啦，again 就係冇人可以保證啊，係咪行咗一世，係咪行好長，係咪以年計？We never know，但係當你翻嚟呢個當下嘅時候，永遠唔係爭吵或者衝突就係一件壞事。正正係有呢啲場合俾大家好好去抒發自己當下嘅感想，同埋一啲潛藏嘅想法啦，或者真係一啲遷就嘅過程當中犧牲咗自己某啲價值嘅時候，都可以好好講出嚟。咁啊，呢個係關係上啦。另外咧，我琴日咧行山嘅時候咧，為咗噴蚊怕水唔好噴到自己條手鏈，就除咗啦。咁然後咧一路行山嘅過程都覺得唔緊要啦，好似行山唔需要戴住。然後到我翻到屋企啦，我發現條手鏈唔見咗啦。咁但係嗰條手鏈咧係對我kind of 叫做都幾重要，即係你當真係護身符咁樣。因為嗰條手鏈我係喺伊勢買翻嚟㗎啦，然後上面有4神獸，再加日本嘅木珠啦，同埋小水晶咁樣。我係好中意嗰條鏈。如果你之前有睇過我嘅 reading，我有時都會戴住啦。咁佢唔見咗嘅當下咧，我有 panic 咗一陣，有揾咗一陣，但係然後好快就有個欣然接受係好似真係時候到啦，好似真係要送走啦咁樣，好似可能真係唔再需要，好似真係
可以有一個新嘅開始。我估呢個滿月除咗物質上啦，有好多可能關係或者固有嘅概念、固有嘅理念，都會有同樣嘅狀態，已經唔係我哋嗰種有意識嘅斷捨離去放開佢啦，更加多會係嗰種宇宙話俾你聽已經唔可以再留低啦，佢直接幫你處理咗啊，係佢直接幫你處理咗，而唔係嗰種你仲有沒有得諗，我掉定唔掉，留定唔留，已經係去到冇得諗嘅狀態。咁學會欣然接受啦，學會去看見呢一個失去背後，到底我哋要學習啲乜嘢，佢背後嘅意義係啲咩啦？Again，永遠冇嘢係偶然嘅，所有嘢發生都係必然嘅。咁呢一個失去，正正係想話俾你聽，你真係要向前行啊！定係你真係需要一啲新嘅嘢嚟到你嘅生命當中呢？又或者純粹只係要少一樣嘢喺你生命當中？咁呢一個唔同嘅場景喺唔同人身上有唔同嘅套用啦。咁你就可以諗下自己係適合邊一樣。咁能量預告啊，差唔多啦。好快最後一句就係近來大家可能會翻去大概2年前左右嘅一個狀態。係，因為我自己係嘅，我2年前大概呢啲月份都係一個小抑鬱嘅狀態啦。咁好多情緒啦，好多 self doubt 啦，自我懷疑，好多唔同嘅大大小小嘅離開與到來啦，無論係生命中嘅人事物啦。開始又有新一波嘅，唔係斷捨離啦，今次係真係結束，真係新嘅開始。睇下到底我哋要迎接啲乜嘢啦？因為呢2個月咧，為住暑假去作準備啦。暑假係一個緩衝，然後經歷咗7、8月之後咧，踏入秋天，香港嘅秋天，9月開始就真係一個全新嘅面貌。咁如果你有幸喺呢一個時候，你已經知道我講緊啲咩，好好喺呢4個月裏邊俾自己好好休息，好好去養嗰個叫咩啊？我唔知嗰個叫咩，養精蓄銳係啦，去俾自己去重返嗰個原廠設定，去清空自己，去留翻啲空間俾新嘅人事物到來啦。咁好啦。唔講咁多啲長氣，去翻選牌環節，今日繼續4個牌組，繼續左至右1、2、3、4。咁第一個都係唔睇字住，佢個字係 wholeness 啦，就係糖霜同埋cupcake。如果之前有睇過 reading，應該對呢隻牌唔陌生嘅。跟住就係 boundaries 啦，界線啦，有臭油鼠同豬豬坐喺個地鐵度啦。然後咧就有一個 boundless love。冇界線嘅愛啊，係啦，咁佢係天空上面踩住高蹺同啲小蜜蜂一齊嘅。再嚟啦，就係 Grace 有個女仔諗住屎屎同埋狗仔啦。Again 你想慢慢再睇下啲字，放大睇下啲字，或者再感受下都冇問題。如果你已經有感應，可以直接飛去嗰個牌組啦。如果未有咧，邀請你同我一齊眯埋眼，再深呼吸。再深呼吸多一次，然後輕輕擘大眼咧，睇下邊個牌組最吸引你，然後去聽下啦。如果有多過一個牌組吸引你，唔緊要，聽咗先，覺得啱用嘅攞去，唔啱用嘅放翻低俾我就得啦。好，我哋事不宜遲，去片啦。Hello，揀咗第一組嘅朋友，即係呢個糖霜公仔。唔係糖霜公仔，佢唔係糖霜公仔，點解講糖霜公仔？呢個糖霜嘅吸擊啦 wholeness 完整啊 ，I'm complete, whole and filled with love。我咧係完整嘅，亦都係充滿住愛啦。I have everything I need，我擁有所有我需要嘅一切。If I ask or look for more, I'm ignoring the love and gifts that are already in my life。如果咧我仲去要求更加多咧，我就係忽略緊一啲本身已經存在喺我生命當中嘅愛同埋禮物啊。Instead, I will be grateful and acknowledge that anything else would be extra icing on life's cake。佢就話咧，反而咧，我應該就去感恩啦，並且認知到咧，所有嘢嚟到我身上，嚟到我生命當中咧，都係就好似嗰啲
加多咗嘅糖霜一樣啊。佢話 FYI to whoever is listening, extra icing is totally welcome. It is of obviously the most delicious part。佢就話咧，再多嘅呢啲糖霜咧都唔會嫌多啊，因為就係最好味嘅部分啦。咁啊，我覺得呢度好係提醒呢一組嘅朋友仔，你有冇望見你擁有緊啲咩？我哋好多時會着重喺我哋未有嘅嘢啦、失去嘅嘢啦。咁但係呢度就提你，你見唔見到你生命當中擁有緊啲乜嘢啦？再嚟啦，會見到大家係呢條蛇寫嘅狀態啦 ，Guardian of Pentacles。呢副牌咧有好特別嘅朋友自己畫㗎啦。咁呢個係你當應該係錢幣侍從，但係佢係一個蛇嘅狀態，唔係人啦。我會見到其實你哋本身係一個好靈活嘅傳友，係啦。你無論你嘅性格啦，你嘅點講啊，處事啦，你都唔會係嗰種好死板、好死咕咕，係咁就係咁。咁但係呢度見到好大嘅一個 protection 嘅感覺，就係你會好堅守自己嘅價值，同時保有一個 flexibility 啦。冇錯嘅。但係好 eye catching 嘅就係佢提你要望清楚你守護緊嘅係啲咩啦。你可以守護到嘅，我估呢一組嘅朋友仔如果 for 我啊，因為我自己有共鳴嘅部分就係我近來會開始懷疑自己堅守嘅價值係咪啱咧，係咪應該仲係咁樣咧，定係我應該放棄我嘅初心，或者放棄我堅持緊嘅嘢去迎合其他人嘅工作方法，或者係一啲佢哋認為嘅價值觀，我有呢個 doubt 嘅。然後就會開始諗，可能關係上啦，會唔會其實我唔應該抱有呢一個想法而去遷就其他人？會有好多唔同面向去懷疑緊自己當初堅守嘅價值，仲係咪應該要堅守啦？咁啊，呢度再嚟翻轉頭就係話俾你聽，過咗個滿月之後，你就會成為呢一個狀態啦。你慢慢由呢個慢慢 shift 去呢個。咁你會變成乜嘢咧？佢呢度就係 curiosity 好奇心 ，meeting new people and remember what a treasure trove of opinions, interests and stories they are. But these treasures will only be unlocked if I embrace my curiosity. So I will be curious and you be interesting. Deal? OK，佢就話咧好奇心咧就係去。遇見新嘅人啦，佢就話咧其實咧我應該會諗起咧新嘅人咧就好似一啲寶藏咁啦，佢永遠有好多我未知嘅意見啦、興趣啦，甚至乎古仔啦。咁咧但係咧我要去 unlock 嘅話咧，就必須要先要嗰個好奇心先係嗰條鎖匙啦。如果我冇咧，就解開唔到呢啲咁有趣嘅古仔啦。咁佢就話咧但係你一定要答應我，你係有趣嘅喎咁樣。咁啊，我估可能呢一個都係我近來面對緊嘅議題啦，就係其實會怕去認識新嘅人，會怕去認識新嘅圈子，會好想留喺舊有嘅圈子，安靜舒服嘅舒適圈啦。咁慢慢地咧都有啲圈子有唔同嘅新嘅朋友出現啦。咁但係嗰種係舒服自在嘅。咁當然你要問下自己當下嗰個感覺啦。如果當下個感覺真係唔舒服嘅，then we can just leave。係啦，我哋都仲係有離開嘅權利嘅。但係同時間宇宙可能就係都想提你要保有一個好奇心去認識下身邊唔同嘅人啦，認識下唔同嘅圈子啦，都唔一定要真係固步自封留喺舊有嘅地方。係啦，咁啊，但係 again 都係唔需要去勉強自己迎合新嘅人，適時去照顧翻自己感受。當你嗰日真係有 capacity，真係覺得我今日有好奇心想去面對新嘅人事物，先去做呢件事啦。再嚟啦，就會見到呢隻 Ten of Cups 啦，聖杯十。咁聖杯十咧，往往就係嗰種情感嘅 fulfillment 啦。我估係當你擁有呢一個好奇心之後，可能你開始發掘到唔同面向嘅自己，亦都有唔同面向嘅群體啦。當中可能終於揾到多啲可能新嘅相處方式，一啲新嘅朋友，然後原來你都可以舒服自在嘅。咁again，但係就係你要聽從你身體直覺，聽從你當下
嗰個感覺，係咪真係想同呢個人有呢一個嘅好奇心嘅 conversation 去知道佢多啲？有時可能真係會喺呢個過程當中認識到多啲新嘅朋友啦。我自己近來有因為咁樣識咗新朋友嘅，咁啊，但係亦同樣地，我亦都有尊重自己當下嘅感受而拒絕咗某啲新朋友嘅認識或者某啲聚會啦。咁啊，again，當你去清楚自己嘅 boundaries，清楚自己嘅感受咧，任何場合底下接受同拒絕都係被容許嘅，接受同拒絕都係你嘅權利。係啦，again 就係我們什麼都不缺啦，我哋唔會因為拒絕咗某個人、某個約會而我哋變得缺少咗某一部分。呢個係好想提你嘅，繼續堅守自己價值，堅守你對關係嘅想像。我估有啲位係會有新嘅人事物嚟衝擊你對關係嘅想像啦，無論係工作啦、友情啦、親情啦、愛情都好啦。問下自己，你係咪真係接受到先？問下自己，佢同你想像嘅符唔符合？如果唔符合咧，就拜拜啦。係啦，again，我唔想記錯，但我希望佢應該係 Ganesh。總之佢係印度神嘅財神啦。咁呢度就寫住 clearing 清理啦。咁啊，as true offering arise, it becomes easy to let go。佢話當真正嘅給予嚟到嘅時候咧，放手咧就變得更加容易啦。You start to trust the move will always arrive。more will always arrive。你開始，因為當你真正去相信更加多會嚟到嘅時候，你先會容讓去放手去騰出空間啦。You shift from my to God's such freedom。你慢慢由我嘅變成係宇宙嘅，或者任何一個你篤信嘅宗教或者信仰啦。咁啊，佢話當你擁有呢一個清理同埋呢個信念嘅時候，你就會真正地變得自由啦。再嚟就係 letting go，好似兩個。呢個係 Shiva， 係如果冇記錯嘅話，如果記錯就糾正我啦。Everything is indeed out of control and God will hold it all. I can safely let go。佢就話咧，所有嘢咧，好似望落去係不受控制，但係咧正係因為宇宙都自有佢嘅安排，所以喺我眼中再不受控制嘅嘢，其實都喺宇宙嘅安排當中。所以咧，我係安全去放手並且去放開佢。咁好係，我估呢一組對印度嘅宗教可能都有少少 connection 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印度嘅宗教嘅，好中意佢哋嘅頌唱啦，好中意佢哋嘅唔同嘅文化，好想大家去見到你同佢哋嘅 connection， 同樣地好大一個 protection， 話俾你聽，真係可以 clear， 真係可以 let go， 真係可以放手啦。嗰啲舊有唔再適用嘅嘢，或者嗰啲身邊傾唔埋欄嘅人、事物、工作，唔需要再委屈自己喺嗰度啦。再嚟就係呢兩隻牌啦，好有趣嘅係我冇見過呢兩隻牌，有個校巴司機，然後有一堆蝙蝠。孭住書包，但係啲書咧有啲就已經跌晒落地啦。我會好見到OK，大家有啲人係準備迎接畢業季啦。有啲唔同大大小小嘅 project，亦都準備迎嚟結束啦。唔知你係呢班學生，定係呢一個司機，定係你係一個坐喺校巴裏邊嘅呢一個書包嘅主人？我會好見到係蝙蝠係倒吊啦，佢哋有新嘅角度啦，可能年輕一輩或者你身為一個學生，你有一個新嘅 angle，同學校完全唔一樣嘅，但係同樣地就係去緊一個好似新嘅旅程、新嘅地點，用一個全新角度去睇啦。同樣地，可能就有啲人就拋棄咗舊有嘅角色，拋棄咗舊有嘅旅途，轉咗另一架巴士，甚至乎都唔係搭巴士，可能係行路搭火車做其他嘢啦。好係話俾你聽，呢個滿月咧，你可能要經歷一啲放手，但係嗰個放手更加係離開原本固有嘅群體，去一個新嘅工作環境，去一個新嘅地方，去俾自己有新嘅路向。舊有嘅嘢真係唔再適用啦，呢組已經重複咗幾次啦。再嚟啦，
個係有個雪糕溶咗喺張凳度啦，但係咧佢哋就照住佢，好似質問緊佢咁啊！我會好見到係唔知咧，好 eye catching 係嗰啲溶咗嘅雪糕啦，但係其實佢仲有好多啦。溶咗嘅雪糕可能就係嗰啲消逝嘅時間啦，一啲消逝嘅感情經歷 whatever，但係更加多會見到嘅係，宇宙好想嚟提你，冇嘢真係真正會消逝。溶咗嘅雪糕佢依然係雪糕，但係佢只係一個液體嘅狀態，佢唔會自然地消失。嗰啲你曾經嘅經歷、曾經嘅時光，其實係真係冇消散。同樣地，有某啲嘢流失嘅時候，仲有啲嘢剩低。咁雖然有好多人去指責住，我唔知佢似有啲惡啦，指責住 Under the Spotlight。我會好見到，即係雪糕飲你點講佢都係雪糕咯。我估其他人無論佢點樣抨擊你嘅成分味道，即係我會好見到係嗰個你嘅價值觀係啲乜嘢，就好似呢個 cupcake 咁，唔會因為有人覺得你難食，然後你個味就會變咗噶嘛。你就係你本身啦。雪糕亦都同樣唔會因為嗰個人同你講，即係佢揸住個雲呢拿雪糕同你講，我其實真係中意食朱古力味咧，即係個雲呢拿唔會變成朱古力味噶嘛。咁嗰件事就係你 you don't have to adapt to someone else。我唔知啊嘅價值觀又好啦，佢哋想你點樣做都好啦。你要記住，你有權選擇你嘅方法，唔一定要互相遷就嘅，咪大家都唔走咯。其實可以，又唔知點解好想講呢個位。係咯，大家可以有各自嘅做法咯，都唔一定要有共識嘅。共識呢樣嘢係好難嘅。當一個社會都冇共識嘅時候，你縮翻細嘅時候都更加好難會有共識。有時可能嗰啲所謂嘅共識只係盲目嘅遷就，只係某人犧牲咗自己嘅價值。有冇可能大家都唔犧牲大家嘅價值底下，然後會有一個舒服自在嘅方法？呢個好係一個 reminder，you will never change because of someone else。係啦，我近來都 share 咗個 views，就係每個人都只會因為自己想改變而改變啦，唔會因為某啲人講咗啲乜嘢或者要求佢做啲咩而會變。咁既然我唔想變嘅時候，我都唔需要強迫其他人去變咯。咁 when everyone just stay the same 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去揾一個 balance 嘅狀態，就係大家嘅功課關係裏邊嘅一個關卡啦。咁再嚟啦，見到 Ariel 美人魚啊，make up a song for one of your friends or a member of your family using melody you already know, or start from sketches. Scratch? The lyrics don't have to rhyme, but they can if you would like them to。佢就話咧，試下作一首歌啊，去為你嘅朋友或者為你屋企人，可以係純粹嘅 melody，或者係一啲你已知嘅純音樂啦，然後或者一啲 rhythm 去慢慢，可能你只係攤下手指出下口哨，去用下一啲好簡單嘅方法去哼歌啦。佢話咧，歌詞唔一定要押韻嘅，但當然如果你想嘅話都係可以噶啦。我會更加見到嘅係，因為唱歌係喉嚨嘅表象啦，喉嚨嘅抒發啦。我估好多時我哋好容易忽略咗去表達自己感受，表達自己真正嘅想法，好好去容讓你身邊嘅人去清楚了解、去明白你真正嘅想法、真正嘅感受。唔好因為對方有啲固有嘅價值觀，你就會覺得我講咗出嚟會唔會衝擊佢而唔講。俾多啲機會自己去做呢件事啦。咁再嚟就係呢一個繼續除咗讀跑環節嘅，仲有讀書環節啦。今日係呢個大人只知道部分的世界，寫給年輕的你啊。再嚟啦，就係我覺得呢句都好係要提大家不要把任何人的話視為真理，因為每個大人都只活過一種人生。咁睇下宇宙有咩信息俾第一組嘅朋友啦。
成功或失敗都只是一種描述，唔好將佢看待為結果。當佢係描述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嗰個只係一個過程，而唔係終點。害怕失敗咧，就會導致裹足不前啦。因為犯錯而得到嘅經驗咧，意料之外嘅新起點，全部都唔會發生。某種程度咧，對成功嘅執着反而變成成功嘅阻礙。失敗係前進嘅養分啦。既然係養分，佢就唔係失敗啦。失敗唔存在啦。成功仲有冇份量呢？我曾經同朋友合夥經營一間小出版社啦，結果賠錢收場。公司結束之後咧，信心跌落谷底啊！呢個時候一直都好睇重我嘅前輩咧，邀請我接手經營一份設計嘅雜誌，擔任總編輯嘅職務。我冇勇氣答應，然而前輩就同我講咧，正因為你失敗過，就更加懂得經營啊！回顧呢段過往咧，當時身處谷底嘅自己，又位於前往另一座山峰嘅起點，只係當時我睇唔到啫。如果唔係前一份工作嘅結束咧，機會就唔會降臨到我身上啦。而我亦都明白咧，如果接受呢項職務，意味着我將遭遇更多嘅失敗。畢竟我冇雜誌編輯嘅經驗啦，唔可能一帆風順啦。事實證明的確係咁，但我必須要話咧，接下呢一份挑戰咧，係我人生當中做過最好嘅決定之一。如果唔係大大小小嘅失敗以及失敗之後嘅嘗試咧，我冇可能見到山頂嘅風景。我會因為太驚而留咗喺安全嘅位置。我嘅人生將會係一個受限嘅人生啊！失敗包含住成功嘅可能性，成功係由失敗累積而成嘅，而將兩者分開看待就係令自己挫敗嘅開始。唔需要被生命當中某一段過程困住，真正嘅問題係你係咪活出你生命當中全部嘅潛能？好係，我估呢一組嘅朋友就真係要轉換跑道啦。第一，我估更加多 clearing 同 let go 係工作上我聽到有50% 嘅人係佔咗啦，大概30% 左右係情感上，20% 應該大概係物質上嘅嘢。咁啊，再一次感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再一次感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唔知下一次更新係幾時，但係我希望我哋下次可以再見。拜拜。Hello，揀咗第二組 boundaries 嘅朋友，呢隻牌真係如果有睇開真係唔陌生。I claim my right to set healthy boundaries and I allowed others to do the same。佢就話咧，我容許自己有一個設立健康界線嘅權利啦，我亦都容許咧其他人會咁樣做啊。Sometimes personal space is taken and sometimes is given。佢就話咧，有時咧個人嘅空間咧被提取，但同時間咧亦都係被給予嘅。And sometimes if you are on the subway, it's completely disregarded and shamelessly invaded。I guess it depends on the day。佢就話咧，尤其是好似喺地鐵啊，喺subway裏邊咁樣啦，就係好多時呢個界線咧就又點講啊？有啲難界定啊，就係喺繁忙時間可能就會好逼啦，亦都有時候好鬆動嘅時候，你就可以好擁有自己嘅健康界線。咁佢就用咗地鐵嚟形容可能生命當中唔同嘅過程啦。你會見到隻柴老鼠勁黐得佢勁近啦，明明側邊勁多位啦。Healthy boundaries 或者一個 boundaries 對於你嚟講，可能係呢刻你覺得真係 too close 啦，你會覺得不如分開翻啲先咁樣啦。我會見到好有呢個。因為咧當冇 boundaries 嘅時候，會發生啲咩事咧？就係 Five of Wands 啦。5個人有5個唔同嘅見解，或者5個人有唔同嘅意見。即使有啲人持有相同意見嘅時候，亦都可能有 conflict 啦。咁就會好見到有嗰種嚇點啊，咁真係點啊嚇，你又話咁樣，即係傾唔掂數啊！嗰5支權杖打晒交咁樣啦。Five of Wands 從來都係嗌交嘅牌啦。咁但係你會見到佢呢度唔係打鬥嘅場合嚟嘅，純粹係卡住咗啫。大家again 其實佢亦都係 build up 一個 network 嘅狀態啦。當你 build up network 嘅時候，未必一定係平行時空5支咁樣平排，但原來當你 build up network 嘅時候，同樣地有 network 嘅產生，亦都有矛盾嘅產生。咁好係嗰個俾大家見到嘅狀態啦。跟住咧，但係佢呢度就慢慢話俾你聽咧，喺經歷呢個滿月當中咧，你就會慢慢 shift 咗過去啦。
由呢一個冇乜健康 boundaries 加上可能衝突嘅狀態咧，慢慢變成點樣咧？慢慢變成咧成熟啦 maturity。I make peace with the tough relationship of my past。我就話咧我就話即排咧就話咧，你可以咧將你過去一啲好艱難嘅關係咧你再諗起都變得平靜啦。I probably would have skipped the pain they came with, but I'm grateful for the lesson they brought me。就係雖然咧我有勇氣去再回顧翻嗰啲過去好困難嘅關係啦或者感情啦，無自然地咧我就會好容易去忽略咗當中嘅痛啦，但係咧我亦都會好感恩咧呢啲關係帶俾我嘅課題，或者一啲我已經經歷咗嘅嘢啦。Because of those tough relationships, I can look back at the 唔識 of my life shit 我唔識添 and see value in even the most broken pieces. Internet stop my exes 佢話 I can look back at the 即係佢話呢一句嘢即係你當我生命當中嘅垃圾咁樣啦，或者一啲冇辦法再去見到嘅嘢啦。例如就係喺 internet 去再望翻住自己個 ex 啦。再嚟就係 I really dodge a bullet。OK，佢話咧呢個我亦都可以喺嗰啲碎裂嘅碎片當中去見到佢當中嘅價值啦，但係同時間咧，我啲手槍已經上咗嗰個叫咩啊？上咗檔，即係掹咗雞啊！係啦，我支槍就已經子彈 ready 啦，即係雖然都好想開槍嘅，但係我亦都會見到當中嘅價值。係一個好似可以識笑去講翻一啲過往經歷嘅時間。再嚟就係Knight of Wands 啦，由當初五支權杖嘅 build up network，慢慢咧開始揾翻自己嗰一支先。Knight 亦都係騎士啦，開始揾到自己守護自己價值嘅部分。佢開始有眼睛啦，頭先嗰啲係冇乜樣嘅。咁會見到佢，你會見到紅色係好有安全感。好有清楚自我係點樣啦，佢亦都有口罩啦，即係可以唔講嘢嘅時候，我都會保護翻自己。我有我嘅角啦，會有權杖啦，有火啦，火嘅元素都幾多嘅。Again 就係燒毀舊有嘅，但係燒毀嘅同時，我亦都願意去看見當中裏邊值得我去看見嘅嘢。再嚟就係呢一個啦，有小黑貓。Deepening 深入啊，好多蝴蝶，有黑貓，好直覺，又係紅色啦。呢組 OK 有兩個紅色，安全感。Once you are on earth for enough lifetimes, your old soul will begin to long for non-grief's pain, detachment and surrender. They bring the peace of God。佢就話咧，當你喺地球經歷得夠多次唔同嘅世代以後咧，你心深處嗰個老靈魂咧，就開始會去追求一啲臣服啦，或者真係放手嗰種容讓宇宙去帶領嘅一個生存方法啦。佢就話，因為當你咁做嘅時候咧，所有嘢咧都真係如同宇宙或者神聖嘅安排啊。蝴蝶代表蛻變啦，呢一組嘅朋友仔嘅蛻變更加多係直覺上啦。睇事物嘅身上啦，關係層面對人事物距離嘅一個重新定義啦。再嚟啦 ，Outer's openness, dear love, open me to your will, release me from my attachments, surprise and delight me with your plan. You know what's needed, and I'm open to receive。佢就話咧，親愛的請容讓我。OK，請開放我去接受你嘅想法，將我一啲嘅依附啦、依賴去放開啦，盡情去用你嘅計劃去令我覺得驚喜經驗啦，因為咧我會知道，你知道我一切所需，並且我係開放去接受嘅，好係一個過程。
當你放手放開，當你肯去接受嘅時候，嗰啲真正會嚟到嘅嘢先可以嚟到，或者係一個真係相處舒服自在嘅方法。好，again 就係呢一個過程更加多係一個你嘅自我對話啦。白紙同黑紙都係自己啦。揸住隻白紙，然後 OK 左手揸住白紙，右手係咪玩緊黑紙呢？但係台面上係冇白紙嘅，得翻一隻。然後佢自己都扮緊馬本人啦，周圍都係馬嚟嘅。我會好見到係你開始代入其他人嘅角色啦，去喺人哋嘅眼中去望下件事係點樣發生。人哋行呢幾步棋到底係代表啲咩？但係呢個更加都係一個 self-reflection， 一個自我檢討。你開始企得多啲喺人哋嘅眼中去睇件事點解咁發生。唔容易嘅，但係好想提翻你唔好 drill 得太 deep，因為永遠人哋嘅角度都係佢嘅，而唔係我哋自己嘅。就算你 drill 得再 deep，嗰件事都未必一定係咁樣。與其去咁樣做嘅時候，不如好好去點講呢？好好去企翻喺自己角度望下先，係啦，欣賞你有呢個企喺人哋角度去諗嘅 practice 或者做法，但係更加多好似會係要翻返嚟自己度先，係啦，因為咧翻返嚟自己度先，你會見到啲咩咧？呢度有隻雞啦，有個松果，有好多雞蛋，有啲新嘅嘢準備孵化啦。我估可能係一啲你新嘅理念啦。佢想話俾你聽，當你翻嚟自己度嘅時候咧，你有無限嘅可能啦。有啲新嘅嘢準備孕育當中。呢隻點睇都似係公雞多過係小母雞。呢啲嘢唔係你生出嚟嘅，可能係宇宙給予俾你啦，無窮無盡嘅雞蛋啦，無窮無盡新嘅可能啦，夾雜住樹嘅果實啦。呢個係松果。咁係咯，俾自己見到當中嘅無限可能係啲乜，望下宇宙俾咗啲乜嘢你。適時企翻喺自己度，唔好太着重喺其他人身上。頭先呢隻牌跌出嚟嘅時候係逆位咁樣啦。咁我估呢組嘅朋友仔有啲難去講呢一句嘢，就係 I'm positive, I bring joy and sunshine to everyone who knows me。就係你要認知你係正面嘅，你係可以帶嚟開心啦，太陽嘅能量啦，去俾所有識得你嘅人。水公主粉紅色係自愛嘅象徵，心輪嘅象徵，綠色好係你需要翻嚟去看見自己嘅價值。水公主識得瞓覺，俾自己瞓多啲，俾自己自愛多啲，俾自己好好療愈下自己嘅心輪先。今日繼續除咗讀牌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啦。今日要讀嘅係《大人只知道部分的世界》，寫給年輕的你。不要把任何人的話視為真理，因為每個大人也只活過一種人生。again 睇下宇宙有咩信息俾第二組嘅朋友啦。唔知道自己對乜嘢有興趣啊？如果你嘅問題係唔知自己對乜嘢有興趣啦，我建議你讀一本書《發現天賦之旅》。天啊，又要讀書，我最討厭就係讀書啦。唔好咁急住抗拒先。你會覺得讀書好煩，係因為你之前冇讀過好睇嘅書啦，或者只係讀特定目的而讀嘅教科書。發現天賦之旅嘅作者咧非常幽默㗎，我真係好重視呢一點。唔好擔心佢會説教，佢可以話係最受年輕人歡迎嘅世界校長。重點係咧，呢本書係嚟幫助你嘅。書裏邊有大量嘅案例啦，並唔係只係紙上談兵。我非常確信讀過之後咧，對於如何發掘自己嘅天賦同興趣咧，你一定會有想法㗎。喺廣告界咧有一個詞叫做 NICHE， 中文譯成利基啊。佢指嘅係一項產品或者服務獨一無二嘅定位或者特點啦。所有嘅廣告策略咧都係由呢度展開嘅。好有趣地咧，生物學當中都有同樣嘅字，中文咧就譯成區位，意思咧係每個生物各自嘅優勢。有嘅生物咧擅長喺水裏邊生存啦，有啲喺陸地上面，有啲喺天上面。然而咧，即便依水而生。都有生活喺水面、生活喺水裡面，定係湖底、河底唔同嘅種類，亦都即係話咧競爭咧其實冇咁單一㗎，唔係所有水裡面嘅生物都係硬碰硬嘅，而可以喺唔同擅長嘅場合底下咧各自嘅第一。商業
市場上面亦都係一樣，同款嘅商品咧都有可能有各自唔同嘅定位同埋訴求啦，建立喺某啲嘅區位嘅優勢地位當中。你理唔理解啊？同其他人對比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冇意義㗎。例如魚同埋雀仔對比又有咩意思咧？用雀仔嘅長處去看待魚，魚就肯定覺得自己一無是處啦。但如果因為咁樣而見到自己唔同嘅點咧，咁樣反而係一件好事喎。見到自己唔同就係你嘅定位所在啦。你唔可以游，但係你可以飛啊！揾到自己嘅區位或者利基就係發現天賦之類需要告訴你嘅事。係啦，後邊就唔讀落去啦，好口渴。啲朋友飲啖水先。呢組嘅朋友除咗口渴之外咧，仲有啲眼瞓啦，俾自己飲多啲水，俾自己好好唞下。呢組偏快少少，但係 again 就係廢話唔多，你要聽嘅都聽晒㗎啦，我要講嘅都講完。學下呢一個 practice，講重點，講一啲而你自己聽到都有興趣去聽嘅一個長度或者內容嘅含量，係啦，好好俾自己看見呢一個面向。咁啊，再一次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再一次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下次唔知幾時更新，但係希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揀咗第3組嘅朋友仔，咦，倒轉咗添。好唔緊要，好似 meant to be 係咁。Boundless love，但係咧，你哋雖然係揀咗呢個啦，但係呢個係一個理想嘅狀態。反而咧，而家咧佢要強調咧，你呢一刻反而係呢個瓷器啊，就係你好似呢隻鬥牛咁，步步為營啦。I speak and act with care, remembering that impulsive words or a harsh tone can sometimes hurt others。佢就話咧，我無論講嘢同行動咧，都係非常之小心嘅，並且謹記咧，有時咧有啲字眼或者一個唔好嘅語氣咧，會傷害到其他人啦。If it feels like I'm walking on eggshells, I will remind myself that those eggshells might actually be a shop full of china, and I might actually be a bull. Then I will remind myself to stop mixing metaphors。佢呢度其實就好似個比喻，就係話咧，我呢個步步為營咧，就好似我就係覺得行緊喺一個雞蛋殼上面，係啦，咁就係即係好易碎啦。然後就好似一啲瓷器咁啦。咁佢就講，即係覺得點講啊？佢就提自己唔好行得咁點講，因為咧副鬥牛嚟講，佢係衝噶嘛。咁然後，但係呢一刻嘅你就會變咗，哇！好步步為營，要你諗下隻鬥牛，佢本身4隻腳行，佢而家變咗2隻腳行，仲要趌起腳趾咁樣行啦，芭蕾舞咁樣。好有嗰個點講咧？就係有呢個咯，唔知可以點講啊咁，好多嘢想講，但係唔知可以點講，好驚踩爛晒其他嘢啦，好驚一個唔該講咗啲嘢就衰晒咁樣。係啦，好有呢個 page of swords，就係你原本咧，你知道你自己係手執寶劍嘅，呢個係寶劍侍從。咁 again 就係嗰種。你知嘅，你知你有把劍嘅，但係你亦都知道你把劍實在傷得曾經太多人，同埋好自識啦，好直覺啦。相信你嘅直覺啊！如果當你再一次去遇到呢一個唔知可以點講啦，唔知點樣表達啦嘅時候，俾自己相信你嘅直覺，去用你嘅直覺去講。又或者其實你係咪唔需要喺呢一個充滿雞蛋殼、充滿瓷器嘅地方，會唔會 just like 你係需要換過個地方啊？唔知點解好想咁樣同你講，即係鬥牛 suppose 係鬥牛場，佢唔 suppose 係一個佢要驚踩爛嘢嘅地方咯。佢就係嚟踩爛嘢，佢就係嚟衝。又或者其實你本身仲想唔想做嗰隻鬥牛咧？反而就係想問你，
如果你真係需要咁小心嘅時候，定係你去換咗你個角色，或者 again 就係去重新檢視你把寶劍啦、你嘅鬥牛嘅性格啦、你鬥牛嘅 practice 啦，係咪仲適用呢？我唔知啊，即係你驚踩碎某啲嘢嘅時候，你都係因為重視佢，你先驚踩碎啫。即係你唔 care 嘅話，其實你大可以踩爛晒佢啦。咁 which now you care。咁你 care 緊啲咩咧？你有冇認到自己 care 咧？好有嗰個想叫大家去好好檢視，想叫大家好好去望清楚，你呢個舊有嘅模式係咪仲啱你啊？唔知點解想咁講，無論係做嘢 wise、性格 wise、人際關係 wise whatever，經過滿月之後，你就會變成呢一個啦。變成乜嘢咧？就係你揀嗰隻牌 balance love，冇界線嘅愛。Today I will open my eyes a little wider and walk a little taller, noticing that the world around me is filled with tiny miracles。佢就話咧，今日咧，我會將我嘅眼睛張開多少少，我會咧令自己行得高少少，去用一個新嘅角度咧去望下，其實我嘅世界裏邊咧係充滿一啲微小嘅奇蹟㗎。With this in mind, it's easy to fall in love over and over again with everything from honeybees to neon signs，唔知咩嚟嘅。And while I'm feeling this inspired and this in love, everything else sort of falls into place。佢就話咧，當你做咗擘大眼企高啲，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留意下身邊嘅奇蹟或者小確幸嘅時候咧，我就會可以好好咁再一次去愛，再一次去 fall in love，去投入感情，無論係親情、友情、愛情、工作。佢就話細緻一啲小蜜蜂出現喺我身邊，大致一啲好強大嘅symbol 信息徵兆都好。佢話因為咧，當我去見到呢啲都係愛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嘢好似都迎刃而解，都變成好似已經有佢嘅秩序去一齊發生緊咁。然後就會見翻你放低咗寶劍啦，變翻權杖啦。權杖 Six of Wands 就係一個勝利嘅象徵。你慢慢咧有好多權杖啊呢度。等我諗下先 ，Eight of Wands 係咩啊？OK，如果咧本身咧你呢個狀態冇改變嘅話咧，你就係一個 Eight of Wands 嘅狀態。權杖八係一個固步自封嘅狀態啦。權杖八係嗰個係咪真係固步自封？突然間，我個腦係咁出 Eight of Cups 啊，就係嗰種八嘅元素咧，係你唔離開嗰個狀態嘅話咧，你就只會繼續係咁啦。話俾你聽，放棄兩支權杖，話係啦。OK，Two of Wands，逢親二喺塔羅當中都係揀選擇啦。Two of Wands 二揀一，唔知你揀緊啲乜？Two of Pentacles 亦都係一樣啦。你嘅價值觀到底揀緊啲咩？到底你用乜嘢嘅方法去繼續去處世，繼續面對群眾，繼續面對你嘅生活？你揀好未？如果你仲係唔揀，仲係繼續，你就會繼續停留喺個 Eight of Wands 嘅狀態，繼續做呢一隻永遠踩緊雞蛋殼、踩緊瓷器嘅鬥牛，繼續攞住你把劍去拮落其他人度，或者係揮劍嘅時候揮到其他人。但 again 呢度翻嚟就係話八支權杖，當你唔肯放手去揀嘅時候，你永遠都係固步自封嘅狀態。然後我係咁真係飄唔過 Eight of Wands 係咩添？是但啦。總之咧，當你揀咗嘅時候咧，擘大你對眼，並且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嘅時候咧，你開始嗰個 fall into place 就係反而你開始揾到自己應該點樣去定位，點樣去處事，去揾到自己勝利，揾到自己向前行嘅方向啦。係啦，好係呢個，但係就係提你唔係 must 㗎，因為你呢個滿月嘅狀態就係考驗你到底肯唔肯由呢個 Eight of Wands 嘅狀態，然後變成 Six of Wands。嗰兩支係可能真係仲需要啲時間你去揀，你要點樣面對。所以係咯，呢種有好多嗰種
講唔出咁樣嘅感覺。咁但係就係、你如果繼續係咁，你可能就一路都係咁咯。係啊，即係你唔講出嚟，你繼續就係咁樣咯。反而定係你換個方法，換個角度去講出嚟，你嗰種猶豫啦，嗰種揀唔到啦，褪前褪後啦，褪前褪後啦，又怕開親人啦。但係其實反而想問你真正嘅想法係咩？你知唔知你真正係想點？你有冇好好諗下你點揀？呢組有啲 harsh， 即係 I mean 樓上嘅語氣有啲 harsh。你揀好未？你諗好未啊？你未諗好就未諗好咯。點解會？點解你又要怨咯？即係好有趣係你一路喺呢度啦。其實你想變嘅，但係永遠就係停留喺想嘅狀態，所以就係 egg of wants 啦。宇宙話俾你聽，你咪唔好變咯，你咪繼續係咁樣咯，可以嘅，真係可以嘅。佢有嗰種係又唔係恨鐵不成鋼嘅，佢就話你但係你想你嘅外在世界改變，但係你唔變，你個外在世界係唔會自己變嘅。OK，係啦，呢個係純粹想話翻個事實俾你聽，個外在世界唔會因為你想而變。你真正要行動嘅時候，你嘅外在世界先會跟住變。呢個世界真係喺呢個位上面冇不勞而獲啦。再嚟就係 grief 啦。可能你作為朋友仔係咪有好多嘢需要去整理，好多舊有嘅嘢去 grief， 去默哀到個心啦，好 sad 啦，好深藍色嘅，好多人冇講到出嚟。Tears are what happen when the ice in the heart melts。佢就話咧，眼淚咧係當心去融化嘅時候嘅一個產物。呢種嘅朋友仔需要好好去喊，呢種嘅朋友仔需要好好去處理下你心裏邊嘅負擔。唔知啊，好多眼淚喊唔到，好多嘢講唔到啊。係都有個咁樣揦實咗嘅狀態，係咁樣嘅，有嘅。再嚟啦 ，humanity 人性化 ，allow me to define always accept the right assistance. I welcome your help in every way and delight in receiving it。好 caught my eye 係有隻狗仔啦，有貓頭鷹啦，有個好似真人，有佛像，有花啦。佢呢個好似一個禱文咁啦。神聖啊宇宙啊，請容許我去接受其他人嘅幫助，因為咧我知道你會派呢啲嘅協助嚟到我生命當中。我估對於你心裏邊呢個 grief， 你有啲無能為力嘅。你對於自己呢個狀態都有啲無能為力。但係 again 就係你唔開口求救嘅時候，冇人幫到你。你唔開口去做嘅時候，冇人可以去處理到任何嘢，係咯，即係你唔去望見自己呢個狀態嘅時候，好難會有人突然間行到入去你個心度，唔知點解好想同你講，你唔去開放去接受幫助嘅時候 ，your heart never heals。係啊，可以嘅，可以永遠停留喺呢個傷心嘅狀態。但係你會知道呢一個受傷嘅心令你 stagnant， 令你 self-sabotage， 然後喐唔到，即係所有嘢嗰種 stagnant 係你知道個 source 係呢個。咁但係當你唔去接受其他人嘅幫助，唔去講出嚟，繼續係咁樣掛住衝，掛住去嫁人嘅時候，嗰樣嘢唔會迎刃而解嘅，真係。所以俾自己見到 again， 唔知有個原本好 harsh， 但係呢度就會有個係啦，你知㗎，你真係知咧咁樣啦。翻返嚟呢個就係好似將自己一啲好美好嘅想像當垃圾掉咗啦，無論係對關係啦、對世界啦、對人嘅信任，有好多你唔再相信。你唔再
唔知咧，好有嗰種有啲絕望。其實 maybe I'm just the trash，即係我都係垃圾嘅一部分。我見唔到自己美好嘅部分。我覺得我嘅世界就係好似呢個後巷，充滿住垃圾，充滿住一啲唔知啊，唞唔到氣啊，就會有嗰種冇啊，真係冇希望咧。但係咧，好有嗰種你冇標啦，呢個係你唔知點解想講呢個係你，仲有隻雀仔添，自由自在嘅雀仔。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個腦飄過句歌詞就係過去沒帶標，不過有時間。陀飛輪。過去沒帶標，不過有時間。你覺得自己冇時間，你曾經覺得自己好多時間啊，但係當真正一個有時間嘅人出現喺你生命當中，你會發現原來有時間係咁樣嘅咩？但係同樣地，呢個人亦都會 remind 你，會唔會其實呢啲時間係枷鎖？會唔會呢啲即係時間可以詮釋好多嘢？時間可以係感情啦，一啲掣肘啦，手錶啊嘛，佢用鐘啦，去看見嗰樣嘢啦。可能過去你未必有一個真實嘅束縛，一個真實嘅，我唔識形容啊，真實嘅時間，唉，唔係。即係我唔知我好 weak 嘅，即係可能過去你工作係做 freelance，唔係一份合約形式啦，即係冇一個好固定嘅嘢。你過去講感情係冇承諾嘅，你過去即係好多嘢係好自由自在，雀仔係冇一個束縛，而 which 當你去望見嘅時候，其實你會好好奇係咪真係一種束縛？嗰種束縛似係你以為係束縛，咦？但係原來有人可以承受到咁多嘅咩？即係你會好好奇點解對方做到啦。然後呢度好係有嗰個好似可以試下，但係 which 就係嗰個猶豫啦，而你又唔相信啦。但係呢條友真係超輕鬆，又還好啦，咁樣都得㗎喎，咁樣啦，即係有人好似 show 咗一個新嘅 possibilities 俾你睇。雀仔咧亦都停下腳步去諗，我其實原來我可以唔飛㗎喎，即係自由自在嘅定義唔一定係周圍飛。原來自由自在嘅定義可以適時休息，可以自己幾時停落嚟，都係可以係一個自由自在。好係一個 redefine，或者俾你去再一次審視自己一個價值觀到底係點樣。係咯，嗰啲美好嘅定義、垃圾嘅定義，去俾你重新審視下。灰姑娘，Oh that clock，又係鐘啊！呢組嘅朋友仔到底時間對於你嚟講係做咩事 ？Old cute joy，I hear you。Come on, get up, you say. Time to start another day. Even he orders me around. Well, there's one thing. They can't order me to stop dreaming。係啦，佢呢度就話咧，我覺得好係提你 time to start another day， 同埋我個腦就 another way 啦。無論其他人點樣講，無論時間係咪真係到來，係咪真係有掣肘啦，好有嗰種生命當中冇一啲特定嘅時間，你一定要做啲咩，一定唔可以做啲咩，更加多翻嚟想提你擁有自己嘅時間。你冇帶錶都可以有時間，就算你有帶錶都唔需要被嗰個時間限制。係可能真係某啲日子會錯過尾班車，會錯過某啲嘢，過咗個鐘數，有啲嘢真係發生唔到。即係你買一場戲，佢8點開場，你10點先睇到個鐘，原來已經10點啦，場戲已經做完啦，發生唔到。But it's like 所有錯過都係 meant to be。你見唔見到嗰個 divine timing？嗰個真正嘅束縛係你個心，而唔係一啲真實嘅嘢，即係感情 whatever 工作。所謂嘅束縛更加多係你賦予自己嘅束縛，而唔係嗰樣嘢本身點樣去限制住你。嗰個 8 of wands 係你俾自己嘅，嗰個 self sabotage 嗰個 stagnant 嘅狀態係你俾自己。唔好再 blame 外在世界令到你變成咁樣。
唔關啲蛋殼，唔關啲瓷器事。你唔怕受傷，你咪繼續做隻鬥牛去衝咯。你係可以踩爛晒佢㗎，你唔重視佢都可以踩爛晒佢。But again，俾自己望清楚你重視緊啲乜嘢，你怕踩爛啲乜嘢，係咪真係仲要用呢個 approach 去面對你個世界？好係一個反問。今日繼續除咗讀牌環節，繼續有讀書環節。今日要讀呢本《大人只知道部分的世界》，寫給年輕的你。不要把任何人的話視為真理，因為每個大人都只活過一種人生啦。睇下宇宙有咩俾第三組嘅朋友仔。你應該聽過《牧羊少年奇幻之旅》，未必讀過，但肯定聽過。佢係全球銷量3億冊，據說翻譯語種超越聖經。但你知唔知作者為咗寫作而吃足苦頭呢？作者咧好細個咧就喺寫作上展露才華啦，但佢嘅父母認為寫作冇前途。哇！呢番説話係咪好耳熟能詳？你都聽過。希望佢做律師啊，為咗矯正咧，將佢送去精神科接受電擊。係咪聽落去好恐怖呢？我希望你喺成長過程當中咧，從未遭受如此極端嘅待遇啊！任何人都冇資格咁樣對待另一個生命啦。然而咧，作者最終亦都成為咗作家。唔好輕易下定論。好似我哋喺前面提過咁啦，邊個父親同母親敢講自己明白世界上所有嘅奧秘啊？知曉每個人生可能嘅遭遇，就連神都唔夠膽咁樣講啊！就咁樣，我哋如何可以以自己有限嘅認知去框限其他人嘅人生呢？同樣地，我都請你試諗下，你係咪都知道晒世間所有神奇嘅美妙呢？你如何可以自己以有限嘅認知去判斷你人生唔值得再活落去？一個人嘅念頭係點樣嚟㗎？你有冇諗過？你嘅念頭係嚟自於你目前為止人生所收集到嘅資訊，你腦海裏邊嘅資訊從何而來？邊啲係真實？邊啲係事實？又有邊啲係臆測嘅呢？我唔可以幫你一一檢視，你自己諗下啦。目前為止作為你言行基礎嘅資訊有幾可靠？佢可靠到足以令你為自己嘅生死下判決嗎？生命唔係一連串嘅定論，每一種定論都讓我哋活得越嚟越狹窄啊！逐漸睇唔到生機啦。生命可貴嘅係可能性，可能性係一種拓展，成長係使我哋見到越嚟越廣闊嘅世界，而唔係相反啦。我哋嘥咗咁多唇舌同父母溝通呢件事，我哋點可以做第一個背棄自己論點嘅人呢？作者嘅父母用電擊手段嚟對抗佢生命嘅發展，我哋要自己成為電擊本身，同父母站喺同一條線嗎？我就係咁樣嘅人，我就係咁冇用。你係咪不知不覺間將類似嘅標籤貼咗喺自己身上啊？人哋點樣睇我哋冇辦法控制，但我哋自己絕對唔好為自己添加標籤。一旦你咁樣認為，就會越往呢個角色去扮演，直到再見唔到自己真實嘅樣子啊！我細個嘅時候，數學同埋理科成績都好爛啦，其實生物史地都唔係好得去邊，但係咧離開學校讀到好幾本有趣嘅科普書咧，因此咧對呢啲領域並唔討厭啊，只係遺憾教科書點解唔作得有趣啲，令我今次咧先學習到有關科學嘅樂趣。喺呢啲有趣嘅科普書當中咧，我學到嘅係所有我哋以為堅固嘅物體，就好似台啦、杯啦等等，佢都係微小嘅分子層面。其實持續不斷咁進行同外界交換，實際上係動態㗎，而唔係靜態㗎。因此咧，物質係會敗壞，佢唔係固定不變嘅。人體亦都係一樣，我哋全身嘅細胞每日都喺度更新緊。所以咧，今日嘅你已經唔係昨日嘅你啦，並唔係一種比喻，而係事實嚟㗎。咁樣講嚟咧，就算琴日嘅我係點咧，都唔表明聽日係點。同樣地，呢個人當時對我有啲意見，唔表示佢唔會改觀。攞過去嘅事為難而家嘅自己呢，係我哋攻擊緊自己嘅一個方法啦。萬一對方冇改變呢，亦都係佢嘅決定，佢嘅人生佢自己負責，而你呢，亦都可以作出唔同嘅回應。你可以唔同嘅心態去創造一個新嘅結果。呢種有啲長氣，但係好似已經概括晒頭先所講嘅所有嘢。唔好死，唔知點解想講呢句。再一次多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再一次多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下次唔知幾時更新，但係希望下次再見，拜拜。
Hello，第四組揀咗 Grace 嘅朋友，啱啱開波之前咧就冚親隻腳啦。第二就係因為我15分鐘之後有個 call 啦，所以好緊張。我唔知呢組嘅朋友仔你 rush 緊啲乜嘢 deadline，或者有啲乜嘢你係即刻要做啦。有個快啲啊，快啲！我真係要喺限時內完成咗佢。我哋就一於 fulfill 你呢個好趕急嘅狀態，我哋一齊嚟挑戰我喺呢個14分鐘之內可以講完啲組牌。I faced disagreement with Grace and flow through the ups and downs of my relationships without getting thrown off center. With Grace, I'm able to keep my cool, be my best self, and not resort to name calling, even when that creepy poo poo face is being a douchey buff monster. 佢會話咧，即係如果當我遇到一啲意見不合嘅時候咧，我都用呢個 Grace。其實中文有啲難嘅，你當即因為中文譯音典啦。咁但係你當係真係佢呢度想講就係當我遇到唔同關係上面嘅 up and downs，即係嗰啲起伏嘅狀態嘅時候，好有嗰種點講咧？就係嗰種講唔出可以點，即係唔想唔講難聽嘅字眼，但係又好想好好修飾啦，但係就會停留咗我真係揾唔到字喎咁樣啦。咁佢就話叫你試下，即係 even 你嗰種唔知點解台灣係咪有個結屎念，即係類似香港講嘅西面咁樣啦。雖然有啲時候我哋控制唔到自己想西面或者想做嗰個好難受嘅樣子，但係佢就話俾你聽，當你去睇住自己咧，我即係類似心存感恩啊 kind of 咁樣，我心存感恩咁樣啦。咁但係就會有嗰種好似講緊違心嘅説話咁。我唔知呢種嘅朋友仔點解會而家落入呢個狀態啦。咁因為係 Three of Swords嘅，係寶劍三嘅，傷心嘅，好有嗰種點講咧？好有嗰種唔知你可能因為咁樣你好傷心啦，但係又唔俾自己嗰面顯露出嚟啦，然後成日同自己講我心存感恩，然後表面和平咁樣樣，係講粗口係要講粗口 sorry，但我估呢種嘅朋友就真係好多粗口想講，唔中意又好唔中意，唔中意咁樣嘅自己 more than 唔中意外在世界，係唔中意咁樣嘅自己 like。again 經過呢個滿月之後，你會成為呢一個新嘅狀態啦。新嘅狀態就係咧，你開始就算幾唔鋸咧，你都開始去揾到一個新嘅方法表達 compliment 讚賞啊。I know how good it feels to get compliments, so I give that gifts to others. I will find a nice compliment for everyone I interact with today, even if I have to think really hard about it, in which case I can follow up by complimenting myself for solving such a compliment puzzle. Wow, I'm skilled it。佢呢度就話咧，我知道咧，當俾人讚嘅時候係幾開心啦，同埋個感受係點啦，所以咧我好願意將呢份禮物去送俾其他人啦。咁我會喺每一個我相處嘅人身上咧，都揾一個可以讚賞嘅地方啦。即使咧嗰樣嘢一啲都唔容易啊，就算我諗爆頭我都會諗啦。即係你睇佢樣，岩岩慘慘咁，我都仲要揾嘢讚佢咁樣。which 你好似同樣嘅嘢，但係你轉化咗啦。係啦，唔知有個 in some kind of way 有轉化到嘅，雖然唔係轉咗好多，但係同樣地你開始揾翻自己嗰個，我就係 Queen of Cups 咯。我個杯就係咁啦。我點講咧？Queen of Cups 係嗰個好清楚自己情感有幾多啦，個杯係咁多。again 我成日都提就係你有110嘅時候先好俾出去啦。認清楚啦，你會覺得係當我有能力先再去讚人咯。我唔需要係唔係都屈就自己去唔講自己感受。水亦都係情感嘅狀態啦。Queen of Cups 係好清楚自己情緒表達，係啦。亦都唔會太容易因為有其他人而情緒起伏。again 就係呢一個啦 ，freedom 同埋 signs 自由啦。佢就係 I no longer want this fairy ring。To resentment to block the good, release me from its bonds. OK，個捆綁啊，見到有對手綁住咗啦。佢就話咧，我好似唔再需要呢一個嘅束縛。
請容讓我去解放並且得到自由啦。咁我覺得好係頭先上面所講，你對自我嘅限制，或者你對自我情感表達嘅限制更加多嘅係嗰個雙手嘅自由去接收啦。嗰個自由飛出去就係去容讓自己有啲嘢可以唔回應，容讓自己有啲嘢去用自己方法去回應。Science again 精小 Instincts are the message from the inner divine。佢就話咧，直覺正正就係神聖宇宙俾我嘅指引啊！得翻9分鐘，呢組真係唔講廢話。再嚟呢度again 原生家庭問題處理緊，就係啦，就係好多 deadline 啦，好多唔同嘅時間要處理啦，好多鬧鐘咧。Even 我到而家都仲好 alert 住個時間啦。呢個滿月可能有好多嘢要你衝，好多嘢要你去處理，唔同嘅 deadline 飛緊埋嚟。同樣地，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有好多原生家庭或者一啲感情緒上嘅 issue 開始爆發啦，煙通啦，即係裏邊係着晒火，你先會咁樣有煙通噶嘛。咁唔容易嘅去面對，但係你有努力嘗試啦，但係得翻對手啦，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因為你嘅重點喺其他地方。再嚟灰姑娘 again，as someone who was treated unkindly by my stepmother and stepsister, it would have been easy for me to lose hope. What does hope mean to you? When do you feel most hopeful? 佢就話咧，如果有啲人好似我咁，俾我嘅後母同埋嗰啲家姐去不被好好對待嘅時候咧，會唔會好似我咁好容易去失去希望？咁希望喺你眼中到底係啲咩咧？有啲乜嘢係令你會感到有希望嘅？我估呢組其實個信息唔係好 concrete 啊，即係唔係好實在。但係我估你會知我講緊乜，因為真係完全冇一個更加多嘅嘢可以講到出嚟。超快速，除咗讀跑環節，繼續讀書環節。今日要讀呢本《大人只知道部分的世界》，寫給年輕的你。不要把任何人的話視為真理，因為每個大人都只活過一種人生。如果月球同地球嘅距離唔係而家咁樣，如果地球偏斜嘅角度再大少少，再細少少，如果冇嗰薄薄一層嘅大氣層嘅保護呢，我哋全部都唔會出世㗎啦。你同我嘅存在係基於無數嘅奇蹟先可以得以成立。喺呢一個角度再諗一次，我是誰 ？Who am I？ 或者你已經有新嘅答案啦。OK， 俾多個你啊。玫瑰必須做啲乜嘢嘛？當然唔使啦。玫瑰嘅目的就係成為玫瑰，你嘅目的就係成為自己。你包含咗整個宇宙，不必追尋任何事物，亦都不必成為任何人。怎麼專注奮一行禪師？係啦，簡單直接，感謝你10分鐘都冇，我哋就完咗啦。唔知點解呢組咁急，但係我知道你會 get 到 the message you want and you need。好啦，咁再一次感謝你翻嚟陪住你自己，再一次感謝你翻嚟俾我陪住你。下一次唔知幾時更新，但係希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